今日個天出到嚟預期中好喎，去開香港仔睇展覽，順便又行下香港仔海濱啦。街拍日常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純粹係分享我同朋友街攝嘅喜悅。如果你仲有興趣睇落去咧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支持一下我，等我有動力可以繼續拍落去啦。各位師兄，4月3號到30日，我喺台北咧有一個攝影展啊，同 Harry 一齊搞嘅，咁啊算係我近呢幾年裏邊咧比較大規模嘅一次攝影展，咁都展出咧我近呢1-2年咧最新影嘅一啲比較喜歡嘅作品。咁啊華龍咧就幫我哋嘅相啦，我同 Harry 嘅相咧說故事啊。咁啊 Harry 就影一啲航拍景啦，而我咧就影一啲近距離嘅街攝嘅，咁希望呈現一個獨特嘅香港景觀俾台北嘅朋友睇啦。咁我4月12號咧同 Harry 都會喺台北有一個講座嘅，咁啊希望各位師兄如果台灣都可以嚟睇下啦。咁另外11號咧都會喺台北，咁有興趣咧都可以同我出嚟街攝，影下相，見下面。咁啊期待同大家見面啊！今日嚟黃竹坑畫廊咧睇 Greg Girard 嘅攝影展啊，咁啊佢展出咗一啲東京啦，同埋喺舊香港影嘅相。咁佢啲相有菲林啦，有數碼啦，咁印出嚟咧比預期中好喎。咁啊紅色啊、綠色啊、黃色啊做得都好出色，咁啊都呈現到佢嘅風格啦，嗰種色彩濃郁得嚟咧，帶有懷舊嘅感覺。睇完展啦，忽然之間有光喎。去張龍凳度坐。去張龍凳度坐下先，龍椅。黃竹坑工業區呢，嗰啲商廈嘅大堂呢，都幾有嗰種舊香港嘅氛圍，幾特別喎。行唔行都可以半到㗎，我哋咁樣。好似要坐船仔過對面。哇！行下有個九巴車廠喎呢度。之後啲樹都好靚喎，好有黃進熙嗰啲畫咧，有啲感覺。我工廠區行翻出嚟咧，就又係避風塘啦，又行下啦，好耐冇嚟過呢度啦。咦係喎，我哋依家過海去睇下個竹棚都好喎，唔知開咗未咧？超級無敵郵輪。入邊愛潑斯坦啊！愛潑斯坦應該大陸嘅。咁有套電影係救翻自己個女啊嘛，喺個遊艇度。救生96小時。哇！呢架海上清道夫啊，執垃圾嘅喎。哇！呢個青銅龍舟喺度有個，擺落去一定沉啊！呢架嘢。好，而家坐渡輪啊，過對面岸睇下嗰個氣棚啊。呢個碼頭有廁所嘅，好特別喎！呢個碼頭啲色好靚。嗱，呢個真係梁上有初燕，翩翩紅雨痴啊！估唔到香港仔避風塘呢啲水幾清喎，同埋都幾多魚仔喺度游喎。
喎呢阿叔，無話問滄桑咁啊！ My heart will go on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咧，頭先見到個氣棚，我有個氣棚去行下先。呢邊咧岸就有個青銅嘅客家婆，織咗啲冷帽嘅。呢邊都有。呢個女女好得意。哇！呢間廟都算香火鼎盛啊！呢碌竹係咪嗰陣掛10號波呢？啲人爬上去。上網睇啊，原來呢個叫做定海神針喎。咦！忽然之間見到櫻花喎，都唔使好似 Tracy 咁樣咧，去到日本咁遠啊。但 Tracy 睇咗幾千萬。今日誤打誤撞，竟然有戲棚睇喎！呢個紅色耶誕，啱啱嗰間廟啊嘅廟會啊。嗱，前面嗰個迪龍啊，吳金寶啊，個樣幾似，有鋼兵添啊！有靚女影唔似。自從我哋去完呢個元朗大氣棚之後，覺得呢個其實本身都大嘅，但係就係啊，都竹棚都大嘅，但係真係就會比下去啦。我呢邊有鹹魚。有野人，有鹹魚喺度，呢度玩集杯，聖都有獎品。喺度可以玩舞獅喎。唔知覺得呢一幕好有香港有個荷里活嘅感覺啊！後邊個棚唔係好得閒。拖狗喎喺度。呢個就係個戲棚入邊啦，遲啲應該有表演喎，陣間。我鬧嘢又要我哋俾飛先入得喎，唯有喺呢度睇啦。唯有呢度睇啦，要俾飛先睇得。呢度超等嘅呢度。呢度超等位啊！呢個。舞獅佢出咗去煲煙喎。講王家衛音樂。呢度有片車喎，呢度。呢間自提點會金庫好正。呢一集咧可謂小品啦，因為本身都係諗住同 Peter 過嚟睇展覽，但係睇完有啲陽光就影咗陣相喺海濱公園。今日香港仔海濱公園我都幾中意啊，幾有清新嘅感覺，個人行完都幾舒服。咁睇呢套片嘅時候呢，我應該都係德國翻嚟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喺下星期出得切呢個德國嘅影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